個許 Sir 咧，成70幾歲咧都唔化嘅，就喺巴士上同嗰啲乘客嘈交嚇。你身為一個前 ICAC 調查員，讀咁多書，同一般70歲阿伯嗰啲廢佬咧，都冇乜分別嘅。竟然喺巴士度咧粗言穢語，句10句有8句都係粗口鬧乘客啊！連 TVB 啊都要你講啦。要咩頭啊？唔係，我講俾你啊！你個人咧講個紅撚做嘅老友。講咩啊？你講啊做唔到。點解做唔到啊？你講啊！你啊，佢落車我就同佢打。落車打。講咁多嘢，我幾廿歲人啦，收啦。許 Sir 讀咁多書，同一般嘅廢佬冇乜分別。3句文唔係你粗口，一就你快啲嚟打我啦，同坦白一模一樣。我邊有撩你啫？你擰手做乜嘢？聽見？你對我擰手就唔撚得。唔知啊？係喎，呢個唔得。我喺度打。繼續嚟啊！繼續嚟啊！聽見少少？聽見少少？嚇點咧？幾廿歲唔交打，唔好啊！點啊？打贏啊！先，佢夾硬話我噴啲口水落佢手度啊！咁你係有？我梗係冇啦！我睇到你，你睇到我有噴佢啲口水咩？我拉手啊！咁嗰件衫啊唔撚喺呢度啊！衫都有口水啦，冇周圍撩啦，講晒，你真係有溫度。我點解答我？點解答我？唔出聲嘅你又大件事。邊個話？出咗啲唔出聲嘅你大件事。乜嘢唔出聲啊？唔出聲一開手喐手嗰啲就。好啊！我就係想咁。咁又點啫？你叻喺邊度？喂，你係叻嘅就唔好坐呢啲車啦。點解唔坐呢啲車啊？我有車有司機。我見唔到喎。屌你想見啊嘛？講你啫。跟我翻屋企。係翻屋企做咩啊？睇下我司機同埋架車。嘿，唔都戇鳩嘅。咩戇鳩啊？你再話我戇鳩，我唔怕嘅。我俾個腦你都唔會喐啦。你再話多聲。夠，你唔好指啊！點解咁少煩手咯？我自己，你又唔指翻你咯？我指你，咁咯，你可以點樣？咁樣啊？你可以咩喐？你淨係喐啫嘛，喐手落嚟打啦！住咁啫嘛，你嚟打，兩個一齊打，我俾你打啦，嚟打，屋企喺隔離啊！打啦！你成70歲啦，咁啊點啊？咁你做咩啫？70歲就俾你恰啊！屌！你係錯啫嘛！咩恰啊？我點樣錯啊？你俾我啲口水，我就罵啫，我冇講嗰個嘢，你罵其他人咯，你自己都發火啫嘛，有人發火咩？這邊先聽，這邊，慢慢嚟啦，你仆親啊！幾啊？屌你老母啊！嚟，屌啊！嚟，屌！快啲嚟！嚟啦！呢度啊，打呢度打呢度。未撚見過。埋嚟啦！我打你就係公眾打人咩？嚟！打人就唔得嘅，打交就 OK 嘅，咩理論啊？落嚟啊！落去嗌嚟啦！攞。通常廢柴先係咁講嘢，唔出手。我打。喐手啦，嚟呢度。有人喐手啦，埋嚟啊！我俾你打，跟住我落嚟。我唔肯打呢個唔撚先佢。講一路走啊！啲廢柴落嚟打。車都戇鳩。使乜落車？呢個咁多地方過嚟。廢柴。有咩過嚟打？落車打。我唔使落車，我喺度。咁啊！你落先啦。落嚟，喂。好驚。講啊，又係驚啊！香港一路行一路走啊，走大聲一路走啊！過嚟啊！我同你打，過嚟。落嚟啊！就啊，兩個打一個啊，而家。兩個打一個啊！過嚟，過嚟啊！兩個打一個。我仲睇到70歲啲打得嘢。你過嚟啊！快啲過嚟！我俾你打人啦！我俾你打人啦！過嚟！差館，我俾你打人過嚟！我俾你打人一齊呢度。我加油！嚟，你過嚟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我仲問下老母，今日就問你老母。講咩啫？講啊！過嚟。